介紹下呢一件衫先。咁佢可以前後兩面着㗎。咁佢係一個唔需要燙嘅質料嚟嘅。佢呢個黃色其實唔會太難襯，好似我哋咁樣襯牛仔褲啊或者白色嘅褲都得。咁佢除咗前後兩面着之外咧，如果大家唔想咁頂頸咧，可以好似而家 Carmen 咁樣開幾粒紐。咁個手袖位置咧，亦都係一個橡筋嘅 design，所以其實包容性好高嘅。咁樣整體嘅感覺已經好夏日，好好睇。會即刻變咗日系嘅檸檬汽水感覺。